嗱，今日嘅秩序呢，就係首先補翻熱刺對愛華頓嘅賽後評，因為我又要讚孫興文啦。咁之後呢，先至會講到大家期待已久嘅山崎士轉會爭奪戰第三集。嗱，熱刺今日啦對住愛華頓，其實四個進攻點嘅，但係就冇分配呢右邊嘅進攻點啊。咁即係話咧，右邊嗰條走廊咧就剩翻奧利耶24號仔嘅啫。咁佢上嚟咧，嗰度先至有進攻點出現啊。咁啊，得翻佢一個啦。咁所以對方左後衞嘅馬天拿其實容易睇嘅。而愛華頓啊，今場賽事明顯穩守反擊嘅，防守嗰陣時咧，相信係傾向4-4-1-1，而斯古神就打呢個左中場嘅，咁其實都要參與防守。咁反擊嘅時候咧，斯古神可能會切入中間做超級連結人咧，而前面就會出現咧保拿斯，加上係新加盟嘅14號仔杜神嘅呢、這個土耳其嘅前鋒咧，亦都試過喺早段做個假九咧，喺反擊嘅過程當中俾到朗尼去衝上嚟射波嘅，咁朗尼有需要咧都係會上一上去嘅。咁由於熱刺啦欠缺右邊嘅攻勢，咁本來負責呢個係左邊嘅防守球員斯古神咧，就慢慢留咗喺中間嘅位置啦，咁就引致咗一個隔食隔嘅情況出現喎。嗱，去到咧就係24分鐘啦，孫興文嘅閱讀球賽能力真係非常之犀利，竟然自己識得走去右手邊啊！而斯古神咧就係咁啱得咁巧留咗喺中間嘅位置，咁就令到愛華頓嘅左後衞馬天娜冒冒然要立刻面對住2個球員，咁就搞唔掂啦。孙兴文佢故意从右边嘅位置向中间45度角 cut 入去禁区，咁啊带咗马天拿入中路，就令到奥利耶喺右边空上加空，而艾力神亦都系非常之通透，见到佢一个长距离嘅高波转方向，揾到右手边有即时空位嘅奥利耶。而斯古神呢一刻先至知道自己原来已经擅离职守，恨错难返啦。孙兴文一路咧喺中间等，佢自己嘅企位预留咗一条可以传波嘅路线，而奥利耶真系俾到佢，咁就轻松接应，将个波放入网，1-0领先嘅系热刺。嗱，成件事當然咧就係孫興文非常之機警咧，閱讀到咧斯古神擅離職守啊！咁啊，球場上邊右邊突然間有空位，佢走咗過去，真係犀利啦！完全解釋咩叫閱讀球賽能力。咁其實愛華頓今日啦係一定要首先作出穩守噶，咁不過咁快出咗問題都要責怪自己嘅斯古神點解會擅離職守。咁雖然孫興文真係好醒目，但係事實上咧熱刺都仲未有真正嘅主攻力啊！熱刺係用長距離嘅高波轉方向，對於防守嚟講咧，高波嘅轉方向其實有足夠時間俾你翻翻去防守嘅位置噶，咁都做唔到嘅，即係話咧送咗個位置俾人乘虛而入啦。咁需要防守嘅愛華頓上半場就落後咗啦，成場賽事變得好辛苦，攻又唔係，唔攻又唔係，攻嘅話後面亦都會出現好多空位，咁所以去到下半場嘅早段就立刻出現2-0嘅局面。嗱，本來咧就冇事嘅，不過呢個 Kenny 啊，呢個愛華頓嘅右後衞咧就魯莽飆波。咁今次留喺左手邊嘅孫興文咧，又有表現啊！太過醒目啦，一轉身就過咗佢啦，咁就推入禁區，兩下假腳就即刻將個波傳中啦。如果孫興文咧係再遲少少傳中嘅話，球證就會更加容易睇到哈利簡尼其實係越位，咁今次咧都叫呃到球證喎。2-0拉開咗之後咧，對於愛華頓嚟講，其實雪上加霜啦，一心咧諗住反撲啫，熱刺嘅反擊亦都接二連三咁樣嚟啦。防守嘅嗰方面開始出現咗咧，就係唔集中嘅情況。咁呢個對於愛華頓嚟講唔係一個好嘅現象，因為希望咧佢哋下次係可以唔好放棄。始終啊，呢一個聯賽喺某啲賽事輸突咗、輸多咗嘅話咧，去到最後計得失球咧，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嗱，熱刺近期少咗用三中堅啦，前邊有多個進攻點啦，4個進攻點仲要重用呢個孫興文咧，結果啊都係個成績會穩定翻落嚟啦。咁所以點解我一定話咧，一定要用多啲孫興文。咁而且啦，
呢、這個孫英文咧，亦都係不斷交到功課啦，好值得我哋不斷咧接二連三咁樣稱讚佢。咁近期咧，有人同我講啊，點解咁耐都仲未有大球會咧，係會邀請佢咧？原來個主要原因就係因為佢遲早都要當兵啊。咁呢個就實在太過慘啦。北韓嘅金氏一族嘅政治舉動咧，直接影響咗所有南韓男人啊！佢哋要全民皆兵，咁就斷送咗咧幾代人嘅青春啦。咁另外啦，都講下愛華頓啦。咁今日愛華頓咧，應該係首先要主守嘅。咁但係過程當中先失波咧，主要技不如人同埋差啲經驗。咁加上咧就係斯古神其實咧係一個純正嘅中路攻擊手嚟嘅。咁如果你要佢咧去打左邊防守嘅話咧，係會有問題出現嘅。而事實上咧，到依家我都係覺得啊。如果有斯古神嘅話咧，最好就唔好用朗尼啦。咁你就唔需要強行咧將斯古神放喺左邊，不如直頭咧就將佢咧變成4-4-1-1嘅進攻中場，或者係4-3-1-2嘅超級連結人，同朗尼輪換，咁就會好少少嘅。至於咧就係講下啦，土耳其新加盟嘅前鋒球員啦，14號仔杜神，咁睇嚟都幾全面嘅，有跑動，有頭槌，朗尼食炸糊嘅嗰下咧就係佢頂贏頭槌做二傳嘅，咁佢應該咧就係我所講嗰只咧就係愛華頓一路需要嘅全能前鋒啦，可以自己去之餘仲可以做下假狗嘅配合，咁希望佢咧慢慢適應翻嗰個咧就係英超嘅比賽之後咧，俾啲嘢我哋睇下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呢就會講到山齊士爭奪戰嘅第三集㗎啦，唔好錯過喎。咁如果大家喜歡我的片呢，可以訂閱我頻道，如果大家想鼓勵小弟亦都可以睇我的片嘅，之前如果 YouTube 插咗個廣告入去嘅話呢，你播曬條廣告就 OK 啦，下條片見喎，拜拜。